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張強。咁今日就係要一定呢個就從諗個辦法開嗰啲電動車教程。我嗰啲電動車要開調嗰啲速度嘅。咁好喺度喺而家你見過未？喺呢個叫隔離飯店都喺呢度嘅，你見過未？好，而家就呢次就會行到呢度就右轉格啦。俾你哋展示下先。好，咁去到購物呢度之後呢，就視頻就拍到呢度，感謝大家觀看下嗰啲我無制言啦，電動車佢就嚟追我咯。呢次就我開車，我第一次開嘅。咁啲視頻就拍到呢度，感謝大家觀看。而家我冇辦法關部機，要去到先關機，去到嗰啲地方先關的機嘅。嗱，而家就到屋企㗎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好，拜。